So with these two keywords that he has just mentioned, what will be your long-term strategy to achieve what you have mentioned earlier on? Will there be something that you will embrace on? 我哋會根據電商發展一個模式，一個物聯網嘅模式，希望我哋公司能夠走出一個就係物流服務嘅聯網。而物流服務嘅聯網當然會借助翻就係走出一個 platform 嘅 business， 或者一個媒體嘅 business， 就以配合翻我哋咁多年建立嘅 local 嘅本身嘅即係一啲 foundation 嘅基礎，而去能夠將我哋服務能夠走上 online 嘅發展，呢、個就係往後一個核心啲嘅想法。Understand。咁當然喺呢個 online 發展嚟講咧。頭先亦講到啦，希望被接觸或者能夠接觸更多嘅層面。咁呢方面如果純粹靠好傳統嘅以人為本嘅做法嚟講咧，會某程度上好局限，因為海外嘅市場、海外嘅嗰個羣體係大嘅所以如果想走上呢個步伐嚟講，一啲新嘅 technology 啦、IT 嘅 support 或者更甚現階段嘅 AI。或者 AI agents 嚟講咧，呢個必定係需要加入嘅元素。但係當然對 AI agents 嚟講，現階段究竟市場上能夠俾到幾多倍幾多支持或幾多倍或者幾多嘅有好係能夠充分利用到嘅 facility 咧，其實我哋公司都係探索緊。所以呢方面嚟講，就係對 AI 既盼望，但係亦有一個需要被指導、被去 leading 嘅一個咁嘅位，一個咁嘅情況喺度咯。